Hey yo，歡迎嚟到夢味 Up。咁我哋今日咧好榮幸邀請到健身界 The Real Man Michael。點解係 The Real Man？The Real Man，因為 real 咯，你夠真咯。OK。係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咧我自己個人都有 look 下你 IG 啊，stalk 下你咁樣啦。咁其實我係發現到咧，你每段片咧粗口嘅平均出現率咧係冠絕全港 KOL。對。有咁誇張咩？係真係喎，你自己冇睇翻嘅，唔係或者你我都係碌柒咁樣啫。碌柒嚟講算唔算粗口咧？你自己覺得？唔係最近好似多啲嘅，有即係我會再 real 少少講啲撚字搭上去咁樣嘅。我唔知點解，我係開始拍咗多少少我個人嘅 vlog 之後，就開始會講多少少粗口。即係我咪有嗰句講嗰句咯。因為咧，即係我as一個觀眾去睇你 IG 個 profile 啦，我自己其實下意識咧會覺得你係回流翻嚟咯，或者你係 mix 噶嘛本身。我阿媽係印尼華僑。啊，而係我嘅諗法係唔關事嘅同回流應該。係咯。而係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諗緊就係啊，你一個即係我原本以為你唔係 local 啦，點解你啲粗口可以運用得咁純熟啊？即係個感覺就好似見到啲外國人或者鬼佬啦，我咪要加翻支國旗喺個咁又唔 IG 加第二個國家嗰啲人要我回流，就係因為你形象就俾我 show 到係覺得啊，你係好似正經做美式 style 嘅影片咁樣啦。咁而係你嗰啲撚啊、屌啊、碌柒啊、戇鳩啊，你係用得好過香港人好多㗎。即係香港人嚟去真係屌你冇屌冇屌冇咁樣，咁而係你係每一句咧都係撚到一個助語詞。唔係我嗰啲粗口唔係攻擊性嘅，我啲粗口係助語性嚟嘅。我又唔會攞粗口去攻擊人嘅，所以就算我鬧人我都唔會加粗口落去。所以你尤其是見到我屌人嗰啲 story 啊或者嗰啲 post， 我係都好會係唔會有粗口入邊咯。我粗口只會放喺我自己嗰啲片嗰度，我去加強我覺得嗰句嘢我要講出口咁。咁我自己私人想問啦，咁你鬧人你點鬧啊？你唔用粗口鬧？咪揾理據去反駁咯。但係我好少講粗口。咁正經？係啊，即係喂你我同 friend 我會有粗口即係玩嘅鬧嘅，但係我真係鬧人我唔會加粗口。哦，即係都尊重對方嘅，而係粗口粗口就唔尊重自己咁樣。都尊重嘅。都尊重。OK。好，咁我哋講翻先。咁因為咧都想認識多啲你呢個人啦，同埋我其實都比較好奇身上咧，見到你係特別多公仔啊。其實可唔可以講下你認為你最有意思或者你最想 show 到你個紋身圖案俾啲觀眾睇到係邊一個咧？最有意思兩個咯，呢個咯，同埋背脊呢個有個公，可唔可以呢個？睇唔到呢個。我唔知左定右。我轉過嚟。你可以直接除衫咁樣 show。啊屌！呢啲我唔知睇唔睇到，你幫我拉。好。呢嚿係嘛？係咪條蜈蚣啊？係啊，呢個係蜈蚣嚟嘅。係。呢嚿睇唔睇到？睇到。OK， 係睇到嘅。好，睇到啦。翻返轉頭先，係。可唔可以講下係咩意思咧？呢兩個係我去菲律賓一個獵頭族嗰度紋，佢用呢啲傳統嘅 handpot tattoo， 係我去馬尼拉，跟住再有個團去包車坐10個鐘入去嗰個村嗰個部落嗰度去，有個部落佢係專做呢啲佢哋 signature 嘅 tattoo。哦，即係特登去呢個地方。介唔介意問下獵頭族係唔係食人族嗰啲嚟？咁就以前係獵頭族食人嘅，就係佢有個婆婆，我10年前我睇到9年前啦，有個婆婆係最後一個獵頭族部落嘅後人。咁佢就成面 tattoo，佢而家100零幾歲㗎啦。咁佢嗰陣時睇到，唔知我嗰一年好 hit 就講啲新聞，咁我就見到 Facebook 有個團係做佢呢個位喎，咁我直接 DM 佢，跟住話我想去 join 呢個團去紋，咁就紋咗呢個 tattoo。呢個就係上年年尾去嘅，就係時隔咗亞灣10年之後再去。即係兩個都係同一個地方紋嘅。同一個地方。點解會想紋？即係去呢個咁特別嘅地方去紋呢個咁特別嘅紋身咧？係冇啲咩特別意思？我個體驗好有 feel 嘅，咁就到咗去啦。即係簡單就係型威。唔型唔威，但係我嗰件事好有 vibe 咯，就係佢一個獵頭族嘅後人，但係呢個係佢啲後人紋嘅，呢3個點就係個阿婆紋嘅，咁就我覺得成件事好有 feel 咯，就係同埋都係一個叫做文化遺產，或者係一個有歷史價值嘅嘢。明白，你依家都係一個文化遺產。我都係，我有去過部落嘅紋身都係。明白。OK，好咁，除咗呢兩個，因為同一個地方啊嘛，仲冇俾多一個好冇？
即係因為其實見你咁多公仔，我係好好奇啊！因為其實我自己咧，講少少我都想紋身，而我又即係我覺得自己紋得唔好睇，我手慢慢咁樣。做 gym。OK。介唔介意問下呢個？呢個係紐西蘭嘅國花嚟嘅。哦。咁呢個就香港國旗個楊紫荊。咁呢個係我嗰陣時紐西蘭 working holiday 翻嚟之後，我就想紋一個關於紐西蘭嘅嘢去紀念佢。OK。哇！身份認同咯，先係。因為我幾中意我去咗8個月 working holiday，我係幾中意嗰個 memory 喺嗰邊。明白。好。咁見到你副計咁包，都知係健身開啦。咁其實健身對於你嚟講，算係你日常生活嘅精神，定係？一開始做 gym 係想着衫好睇啲，同埋想 represent 自己個 brand 嘅。咁我有個健身衫褲。咁我覺得一個瘦慢慢嘅傻鳩係唔配有個咁嘅 brand 喺度，即係 represent 唔到嗰件事。除非我係好撚有錢，我抌啲錢落去搞個 brand 幕後咁樣。咁但係我 one man brand，所以我自己要做咗榜樣先。咁我就開始健身，咁慢慢操大隻，跟住玩咗1年比賽去試咗嗰件事。就係嗰1年比賽開始之後，就開始真係中意健身。係呢個係一個自律嘅訓練嚟嘅對我自己。咁我每日一定要有呢個 routine 去做 gym，去專課做 gym。就唔係去圍去撳電話咁樣。你本身係瘦底嘅？我本身53 kg。哇，仲輕過我。53，跟住而家77啦。你即係我自己係好明白一個瘦底嘅人點樣去，即係因為坦白講，我而家都練到咁，我係其實有做 gym 嘅，你睇唔睇得出啊？睇得出，好彩你睇得出咋，我啲成果係即係我努力係要俾人睇得到㗎嘛，係真係睇得出嘅。OK。唔係你每個人做 gym 嘅目的唔同啊嘛，唔一定大隻先係做 gym 啊。而我覺得真係好難啊，因為我係。好似即係我有即係你係其實練健身係以年計先係正常，因為我係試過1個月都基本上1個禮拜練5-6次咁樣。我覺得識操嘅話可以，同埋跟足飲食可以大隻得好快。咁其實好坦白講，何謂識操咧？對於做一啲真係專業做健身嘅人嚟講，即係唔好話專業做健身，可能你點樣俾啲建議下我哋啲菜料？哇！有問啲咁專業嘅問題？問下啫。飲食一定要食得足咯。好多人應該就係以為自己食得好足夠，但係其實係唔夠佢身體個 intake。咁令到佢其實佢 keep 住食，佢 keep 住 spend 出去，咁就大隻唔到咯。但係同埋有啲人就係其實你要大隻，其實即係計數，你個卡路里食幾多？仲要計數，即係你每日個身體你有消耗幾多㗎嘛？咁你就計條數，點樣去 intake 嗰個 protein 去生肌肉就係咁咯。如果2餸飯 upgrade 到3餸飯咁，2餸飯通常就好油嘅，就全部脂肪嚟嘅。即係唔建議。所以點解啲人玩健身就係要自己煮飯帶飯就係咁解咯，有個原因喺度，因為出邊食係真係好唔健康。就算你個人睇落去唔肥，但係你內臟都可以好肥。明白。所以先有咁多病喺度。哇，做 gym 其實個付出都係好高成本下嘅，咁講嘅話。你培養到出嚟就唔係咯。你培養到嘅話，其實變咗做你routine，你都係一樣照3餐咁樣食，只不過你要煮啫嘛。咁變相3餐係夠嘅，3餐。3餐多咪得咯，食得多咪得。即係你可以分5餐6餐食，但係每一餐少啲都得，冇所謂。可唔可以即係因為如果對於我嚟講啦，我其實對於多呢個係好空泛嘅。係，即係你想問有幾多先係多？係咯，即係2餸飯咁嘅份量，即係唔好話佢有唔有啦，我自己準備2餸飯咁嘅份量。講緊我食一日，我自己 for 自己 body，我教練俾我就係220 gram 到240 gram protein 一日。講緊一嚿雞可能得10幾 gram 到20 gram，即係嗰個比例係咁樣咯。即係一個 protein shake 咁樣一杯一大殼就可能30 gram protein 咁樣，即係個比例係我要食200。咁正常人唔使咁多嘅，我係高 protein，正常人可能150到就差唔多。有冇好似吊鹽水咁樣直接插支蛋白粉落去？都可以諗下，都可以諗下嘅。講笑啫，講笑啫。好，咁健身即係你而家都習慣咗啦，都已經係好似日常刷牙咁樣啦。係嘛？咁會唔會話啊健身開始慢慢成為你生活入邊一個符號，定係一個精神？有冇話咩信息你係從中即係得到少少？健身變咗，我每日嘅例行 routine 咯，一定要做。有冇話其實最難堅持都係嗰日好凍好攰，或者係我又唔會有呢個諗法喎。但係我諗好多人都有呢個諗法。即係凍就唔想出門口做運動。係咯。嗱，我自己 so far 自己冇嘅，我自己係真係中意做 gym 嘅，但係我中意自己做咯，即係我自己帶住個 focus 啲去聽歌做，我唔中意同人一齊做 gym。你係自己一個做？我因為我 I 人嚟㗎，偏向做所有嘢我都偏向自己做多啲，即係會 enjoy 嗰件事。咁你做嘅途中你可能錯咗啊，或者你唔會覺得好悶嘅咩？so far 就冇覺得悶，變咗做個習慣。OK，明白。I 人嘅樂趣係咪？I 人嘅樂趣。好，咁都想問多少少啦，因為係你有冇想講多少少？我講咗少少咯。咁我唔悶嘅原因可能因為見住身形改變。咁快嘅睇到嘅咩？嚟日日做，咁3個月都見到少少啩。即係可能有啲 friend 2個月前見到我，今日再見到我，會覺得我哇 lift 晒 link 咗啲線條出咗嚟。咁呢個人哋對你嘅認同，咁你自己有 feel 到嘅時候，咁咪一個動力去繼續做 gym。明白。其實係我都
係你都得㗎，你都就係咁講啫。係我唔係想講呢樣，唔緊要，我覺得嘅係，其實咁可能講另外多少少啦，就係見到你其實無論拍片啊，成個人嘅 style 啊，都偏向美式呢個風格㗎。係喺香港嚟講，算唔算係少數族裔定係少數人群咧？拍片同埋着衫。拍片，我拍片冇分話咩色嘅其實，但係着衫就都可以分嘅。咁其實但係都係只不過係大眾俾佢定義啫。但係香港我自己覺得就偏向日系韓系會偏向多少少，接同翻亞洲少少。可能因為香港未係話太多人開始做 gym，咁就未係有個身形好似外國人咁樣有嗰個咁大褲計去着一啲即係可能厚身啲嘅背心咁樣去挺起件衫，所以少啲人去做呢件事。即係如果想行美式風格，大隻係必不即係缺一不可。都唔係嘅，美式嘅有好多嘢。咁你 New York style，即係你去一轉 New York，有好多人都係瘦㗎，都係高高瘦瘦，咁佢都有自己嘅着衫風格㗎。咁而係嗰啲係叫美式嘅，即係我唔撚識分喎有啲。咁你點知自己可能即係其實你都係跟自己嘅 flow 去做？跟住個 flow 嘅，我咩都睇啲咁樣，咪谷埋我自己中意咁樣着我試完，咁樣着襯呢條褲，我覺得好睇，咪咁樣着。咁佢呢件嘢我去買嘅時候叫美式背心，咁咪美式咯，就係咁咯。咁唔通我呢條褲自己香港出，咁咪叫港式褲？就係咁。OK，咁美式風格嚟講咧，喺香港你有冇覺得邊啲係你哋都會參考下？即係其實喺香港都冇乜，即係冇乜人玩呢啲玩法。我唔係好識分美式嘅。真係㗎？人哋咪美式咯，咪咩？泰森 Yoshi 算唔算啊？你覺得？泰森 Yoshi 啊，其實我覺得佢係㗎。咁泰森 Yoshi 咯。即係你係覺得佢都係着好睇嘅，即係行緊美式。佢好睇個型啊！因為佢夠大隻啊嘛。都係咁嘅其一啦。咁當我想試下呢類風格啦，咁你會俾咩建議啊？即係做 gym， 做 gym。唔係咁，我喺玩 gym 會做嘅。咁有冇啲直接即係香港人求快啊嘛？冇得快嘅，做 gym 冇得快嘅，你身形改變冇得快。咩？我喺眼中身形已經係一個 outlook，係一個服裝嘅其中一環嚟嘅。咁另外就係睇髮型，又當 outlook 上面會分身形，跟住髮型，跟住先至係衣着，跟住 accessory，即係呢幾環咁樣去 match 埋一齊，睇你點樣玩。所以做 gym 做啦，你身形你就算唔大隻，你可能操到鋼條嘅，佢都已經同你本身冇肌肉瘦慢慢係唔同嘅。出嚟一個效果咯。同埋我都留意到你指甲你都有搽㗎。係。呢個係咪都係美式風格？乜都係美式啊！屌。咁你 style 啊嘛。咁我純粹米高風格咯，米高風格咯。我純粹中意搽指甲啫。真係嘅。咁搽食中指同埋手指公係有啲咩特別意思咧？其一就可以舉中指睇到。型啲。唔係我本身淨係搽呢隻拇指公嘅，咁方便我撳電話睇到自己嘅指甲。即係你搽係搽俾自己睇，即係搽俾自己睇啦，自己中意。呢嘢就放中指嘅時候用嘅，即係可能影相啫，唔係對人。咁另外搽兩隻係因為我冇錢搽10隻，之後每個月要換一次，因為佢會長嘅嘛，咁就每個月要搽。換得咁快啊？長得好快啊！你剪指甲一個月一次差唔多啦。咁所以我4隻咪慳錢少少。我真係嘅，真係咁嘅。呢個真係估你唔到喎。10隻就通常要4-5嚿水嘅。哦。咁我4隻就2嚿水。就係咁。我估唔到你慳錢嗰方面都係小能手。唔係因為窮嘅，因為窮。係。OK，咁可唔可以 show 俾觀眾睇下你嘅風格？睇到嘅。夠晒型。OK， 好。咁除咗可能搽指甲啦，仲有冇啲咩可能啲飾物？各種呢啲你都會諗到去襯翻你自己嘅 style，唔好話美式啦，即係好似咩都諗到美式咁樣。飾物我錶戒指同埋頸鏈咯，但係今日冇戴頸鏈。我出門去嘅時候，曾經唔記得帶碌柒嘅。作為可能呢個 content creator 啦，做拍咗片都可能好似19年開始拍啦嘛。冇咁做。2年幾咯。2年幾開始拍，咁呢段期間啦，都一定面對好多聲音，好多唔同嘅建議啦，各種唔同嘅聲音啦，係啦。你自己對於呢啲睇法，你係覺得係好有人留意到我，定係覺得我自己做自己嘢啫？有建議即係代表你有流量曝光度係一件好事嚟嘅啫。但係可能有啲人俾啲建議，你覺得啱聽你咪剔咯，唔啱聽你咪掉撚走佢咯。係啊。咁點分啱聽唔啱聽咧？你唔會知喎，可能你講完你真係做，哇點知真係得喎？有啲人我試過有啲 comment 就係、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咬字咬得唔好或者黐脷筋，
咁呢樣係我天生㗎嘛，咁可能我呢2年幾拍片途中，我有嘗試去改變，咁佢唔會睇到，佢淨係會睇到你 pop up 嗰條片就係唔得，對佢嚟講唔得，佢就係唔得，咁佢就會叫你改，哇，屌你黐你筋嘅，或者屌你咬字唔清晰嘅，你做好啲啦。咁但係我會心諗其實我係一個自媒體，咁你冇俾錢，你唔係俾張飛去睇戲啊嘛。咁你睇緊啲免費 information， 你仲要咁樣去攻擊人，係唔 make sense 咯？嗰件事對我嚟講，我自己覺得。即係做啲免費仔，仲要喺度。係，我自己覺得係。咁但係可能有啲人係 friend 講嘅，咁我都會 take 嘅。咁我咪試下真係下條片咬字清晰啲咯，即係試下去做咯。咁而係呢啲係本身你個人特色嚟㗎嘛？算唔算啊？都算嘅，有啲人會話我黐脷根係我嘅個人特色嘅，即係會係靠個講嘢嗰個通去辨認到嗰條片咯。係啦，或者係咯。咁對於呢啲可能評論啦，其實你都係覺得 don't take a shit 定係啱聽就聽？啱聽或者係有 point 我會聽，我會覆嘅。唔啱聽嗰啲純粹人身攻擊我就唔會理嘅。咁 let's say 可能前排有啲人笑我肥嘅腰粗嘅，咁我呢一排就努力去減肥去 cutting， 所以而家係我哋就係因為咁樣我要做呢樣嘢，我係 prove 到。屌你！我用行動證明俾你睇，收皮啦！咁我係真係有做，我唔係喺鍵盤面前喺度撳喺度 judge 鳩人啊嘛。咁我嗰一下，我嗰期佢攻擊我包擎緊，咁佢唔會知噶嘛。即係好多嘢你睇唔出，我唔會，我自己 at least 唔會主動去攻擊人咯。你自己有冇即係你做一個 content creator 啦？咁你正常你都一定會去睇人哋啲片啊。係。你會唔會都可能心入邊有啲諗法，覺得？你呢個位可以咁樣做，我唔會，你唔會，你冇。唔係我有一樣嘢就係睇到，我會有啲人嗰條片出個字形唔撚同咧，我就好撚唔舒服。即係佢可能一句嘢入邊有2個字形喺入邊，佢擺明佢就唔係同字形㗎啦。佢照出嗰條片，我就唔舒服嘅。但我唔會講，純粹係呢個位咯。我想講，我就係嗰個人，我接受唔到個2個字形喺同一條片呢度，佢咁冇 quality 去，真係會咁樣去，我會覺得唔舒服嘅。OK， 明白。我都收到，唔係鍵盤戰士啦，係當面講啦。OK， 明白嘅。但係我唔會去講俾人知啦，我純粹我自己睇到唔舒服。咁而係你好似即係當咁樣啦，即係咁樣係一個好嘅現象啦，即係你唔會特別去 judge 人啊嘛。咁而係同時間，好坦白講，當少咗呢啲聲音嘅時候，咁其實會唔會變相，即係我哋可能收到嘅建議啊、意見啊，都變相少咗好多咧？即係坦白講，即係我唔會主動去 judge 人，你知係？係啊，都唔關事嘅，啲人都會 judge 我。唔係，即係當好似大家都抱住一個心態，就係話我唔會主動去 judge 你，我就係會即係覺得你咁樣做得唔好，我自己講唔順眼啫，係我嘅諗法啫嘛。咁而係變相嚟講，嗰個人都少咗呢方面嘅聲音噶嘛。咁而係你覺得係好定唔好咧？好嘅好啦，梗係好嘅，少好。而係你唔會睇到自己呢方面嘅不足嘅喎，即係好似如果你唔同咁樣同我講嘅話，或者唔係問題就係嗰個人同你三唔識七，你有冇必要去做呢個操作咯？即係如果一個 best friend 同我講我呢個操作，我同佢好熟嘅。佢知道我真心做嘅，我知佢係撐我嘅，咁佢講嘅 advice 我會聽咯。但係一個三唔識七嘅人同你講，擺明就唔撚係幫你啦。明白。做咗都兩年幾咗 content creator 啦。屋企人有冇話做得幾好喎？啲片幾好睇喎？咁俾啲好好嘅 comment 嚟。冇特別講喎，佢跟住得閒睇我啲片咯。佢即係唔會同你討論下嘅。唔會啊。因為我搬咗出嚟住啦，好少翻屋企，可能1個月翻1次咁。見到面都係問下，可能最近做啲咩，但係好少話會講到去我做 content。佢哋會唔會話都支持或者定係冇特別反對咯？我開心喺度，係所以其實幾幸福。咁其實變相嚟講，幾多個人都好支持㗎。某程度上係嘅，佢唔反對就係支持我。香港嘅文化係咯，唔反對就係支持。係嘅。咁而係content creator 都變相嚟講係一定係唔穩定啦。係。咁呢方面你自己會唔會話都變相都有啲壓力，或者係覺得要承擔？有壓力㗎，
所以今年就會 focus 多啲做 PT，即係揾翻啲實際嘅錢。content 我就會照拍嘅，但係我有時間先去做咯，就變相就 lifestyle 少少咯，就唔會將佢視為一個揾錢工具咯。係，因為都好似揾唔到食㗎，做 Q 又揾唔到食㗎，做 content 都揾唔到食。揾到食又要俾人屌啊嘛。係，咪一係就跟大眾嗰個 way 去走咯，即係拍翻啲大眾想要嘅嘢咯，你就唔可以做自己咯。而你做自己得嚟，你都算係，都唔係都算係，你都已經係做得好成功㗎，算係。我自己唔知算唔算成功喎。人哋講俾我知覺得我成功喎，但係我知自己唔成功咯，因為我揾唔到錢咯。哦，即係你認為成功就係起碼都 fulfill 到嗰個成本。睇你點樣定義個成功咯？有啲人覺得我形象好成功 ，package 得好幾好，好中意睇我啲片，但我知我未成功。咁講咗咁耐啦，即係你拍片都拍咗好多即係你早期都拍咗好多資訊性嘅影片俾觀眾去睇啦。有冇話你其實最想帶俾觀眾嘅信息係啲乜嘢？最想帶到觀眾嘅信息就係少啲 judgment， 多啲 supportive 咯。係啊，呢樣應該係我最明想做嘅嘢，所以我一直拍緊嘅片就係想 inspire 人啲，同埋勇敢啲做自己想做嘅嘢咯。即係如果條件許可嘅情況下，其實你試咗先，你 fail 咗都唔緊要嘅，你點都喺個過程度攞到啲嘢走。就係呢兩樣咯，同埋少啲 judgment 嘅時候，大家都開心啲咯。你去 judge 鳩人哋，或者你俾人 judge 都唔會開心啊，兩邊係。明白。就咁。我都十分之認同你講嘅嘢。好，今日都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記得 The Real Man 所講嘅嘢，少啲 judgment，多啲 support。Thank you 咁多位。Thank you。